好，呢、個第三個視像教學就係、教大家點樣去 create 個 staff 啦。咁通常係 admin 做嘅啫。咁呢個就係、好啦。咁因為咧要有老師先至可以去教嘢嘅，或者有人翻工先得嘅。咁好啦，咁就會點樣處理咧？咁就係 under more resources staff 好啦。咁咧就係、基本上咧就係、你如果要加個 staff 咧，就會嗱咁我就會 configure， 我只係會 display name、full name、number， 即係個 employee number， email detail 同埋 center。好啦，咁點咧就嗱咁咧我就會咧add 嗱個 display name 咧就係嗰個 staff 點樣去 show up 喺個 system 嗰度。咁我通常咧就會係只係嗰個例如 miss 乜嘢乜嘢 Sir 咁樣啊。咁係好簡單嘅啫。咁就係嗰個就係我唔會 show 個 full name 喺度嘅。咁個 full name 咧就係嗰個員工嗰個個 legal full name 嗰個全名係，當然佢個身份證個咩名咁啊。local name 唔使理 ，gender 你唔使你可以寫係啦。咁你跟住female or female，email 係一定要嘅 mandatory。咁phone同埋 mode 就係因為咧嗰個 email 每一次你 create 一個新嘅 account 或者嗰個人未 log in 過嘅話咧，嗰個 staff 咧就我 create 完之後咧，咁就會 show 一個佢就會 send 個 system 會 send 一個 email 去嗰個新嘅員工嗰度，跟住佢會自己去咧confirm 個 email， 然後咧就入一個 password， 然後就 log in 嘅。咁係啦mobile 啦咁啦，跟住我就 create 咁咧，跟住咧就因為咧你哋咧就因為我係 system admin， 咁咧所以咧你哋咧就會係可以你哋如果係其他員工嘅話咧，就或者 admin 咧，咁佢哋只可以見到佢自己嗰嚿嘢嘅啫。不如例如可能九龍灣嘅 admin， 咁可能只係見到九龍灣嘅，咁係啦，咁荃灣就可以見到荃灣咁樣。咁save 啦，咁咧你咁個 display 就會嗱，點解我會有一啲係員工會係點解我元朗 centre 咁有一啲就會係呢個係個 default centre 啫，其實只係啫。嗱，例如好似Miss 我哋個英文老師 Miss Morris 咁咧，佢係 travel between 荃灣同埋元朗嘅話咧，咁我哋咧就佢個 default centre 就係元朗啊咁 save 嘅係啦，咁係啦，咁冇乜關係嘅其實嘅。咁個 default 喺邊度咁即係話邊個去得多，咁你咪去嗰度咯。咁係啦，咁有一樣嘢要留心嘅。咁呢個係一個小問題嘅啫。咁每一次 send 一個當個 system send 一個 email 去一個新嘅 account 嗰陣時咧，咁佢咧就會叫你就話 log in redirect， 但係個 log in redirect 就 redirect 翻去嗰個 registration 嘅 page 嘅。咁你如果喺嗰個 page 度 log in 嘅話咧，咁佢就話佢就會俾個 error message， 你話你呢個account 已經 register 咗，咁你一定要係去呢個web.schooltracks.com app login 先至係啱嘅呢個嘅。好嘅，都係如果係啊，咁你例如好似呢個 case 咁咧，呢個先至係一個啱嘅嗰個 login 嗰個地方嚟。咁大家要留意，唔好你 confirm email 嗰陣時，跟住佢會有一個 URL 咧係咧其實係唔啱嘅，嗰個只係一個叫做 registration 嗰個 page 嚟嘅啫。咁所以大家要留心嗰樣嘢啦。咁係啦 that's it。咁就呢個點樣去 create staff 咧，就個教學就係到此為止。